頭先都講過，咁啊3個男士嘅癌症啦，前列腺癌、睾丸同埋陰莖癌。咁啊陰莖癌咧，我先講先，因為咧調翻轉嘅次序，原因咧就係即係其實好罕見嘅，所以咧大家唔使太驚。咁咧即管我都講一講，等大家知下嘅啫。咁正如我頭先所講，我大部分時間都會仍然保留喺前列腺癌嗰度嘅，因為真係個案多好多。好啦，陰莖癌咧，其實頭先我講過係皮膚癌嚟嘅，咁啊有唔同嘅種類啦、唔同嘅級別啦、唔同嘅期數啦咁樣。治療方面咧，其實最主要咧都係醫咗佢啦嚇。咁啊醫咗佢係點樣醫咧？其實咧就分3大個地方嘅。第一個就係有癌嘅地方啦，就係第一就係嗰撇腫瘤啦。咁所以咧個陰莖咧就需要處理嘅。咁你陰莖處理咁啊cancer 就主要都係用手術嘅嚇，割除咗佢。咁就割除咗一部分，咁啊當然越早期越早發現嘅，咁啊割走嘅部分就少啲啦嚇。對於整體嚟講，個男士嗰個最重要嗰個下邊嗰個器官咧，就嗰個影響係細啲。咁但係冇辦法，如果真係佢影響好大嗰啲咧，有時真係要成個都切咗佢嘅，咁所以咧成個陰莖都要切咗佢嘅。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陰莖嗰部分。咁啊呢個陰莖癌咧，亦都有個能力咧去擴散嘅。其實佢嘅擴散力咧都幾多嘅，所以咧我哋要處理埋個淋巴嚇。萬一佢唔好彩咧，我哋會有全新嘅治療咧，即係當佢有機會咧擴散到身體其他地方咧，我哋要再處理啦，咁就要用化療啦。咁所以咧到時咧就會再講一啲咁嘅情況啦。好啦，咁啊最重要就係預防啦，因為我諗即係好多人一世都未聽過有人有陰莖癌嘅，因為實在太罕見。嗱咁，但係咧就佢有得預防嘅，係點解咧？就因為咧，我哋其實咧有30至40% 嘅陰莖癌咧，都同一隻叫做 HPV 嘅一隻病毒有關。咁 HPV 咧就叫人類乳頭瘤病毒，係咪？咁大家見到個廣告都知啦。咁就政府就免費幫女嘅學童會打，因為咧佢哋預防到子宮頸癌。但係咧男士咧，其實咧我哋有30至40% 嘅陰莖癌咧係同佢有關嘅。咁所以咧，如果注射緊呢個咧，係可以減低嗰個陰莖癌嘅機會嘅。咁但係當然，即係始終呢個咁罕見嘅病咧，咁所以咧政府亦都冇一個特別嘅資助。咁所以病人即係應該講市民咧，要自己幫自己嘅學童咧去諗係咪要幫佢哋打呢啲疫苗啦。好啦，下一個咧就好常見嘅包皮問題。嗱，因為咧就點解特別講咧？就因為咧其實咧陰莖癌咧其實好多病人咧，其實佢嗰個病因咧就係因為嗰個清潔得唔好嚇，即係其實咧佢嘅陰莖咧成日冇好好咁反出嚟，個包皮冇反出嚟咧，冇洗乾淨嗰個龜頭，咁於是咧就成日要一啲即係感染，咁於是咧就會成日因為長期嘅感染，所以咧到年紀大咗咧佢會容易咧會有陰莖癌嘅，咁所以咧包皮係一個預防陰莖癌嘅一個處理方法嚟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乘機都借呢個機會講下包皮嘅問題。嗱，因為咧其實包皮咧有好多種唔同嘅形態，邊啲人成日都有好多病人都會問我，究竟小朋友使唔使割包皮啊？我咩情況要割包皮啊？咁樣大人又需唔需要咧？其實咧最重要咧我哋要知道咧，其實包皮咧冇所謂正式嘅過長問題嘅。但係最重要咧就要確保呢個包皮唔好太緊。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嘅包皮咧最怕咧就呢啲咁樣啦，其實箍住咗嘅緊嘅嚇，咁呢啲箍住咗咧，於是咧病人咧就會痛啦，亦都唔想反呢佢出嚟洗啦，咁於是長期喺入邊咧係會容易啲發炎，亦都容易啲將來會有陰莖癌嘅。第二類咧就係呢隻啦，就係咧佢基本上已經係好似個圈咁樣拉唔到出嚟，咁我亦都有啲病人係完全長期自出世，從來都冇將自己個龜頭反出嚟洗嘅嚇，真係會長期咧有個包皮遮住咗入邊，咁所以入邊發生咩事冇人知道，亦都睇唔到。當然唔好講清唔清潔得到啦。咁所以咧喺呢啲情況之下咧，我哋咧就通常呢啲係必須要做手術㗎啦。呢下邊呢3隻，咁但係有啲病人唔係嘅，其實成日都好容易反得到嘅，只不過好似好長啊，或者各個原因咧，佢嗰啲包皮啲皺摺裏邊咧長期積咗啲小便，咁嗰啲情況咧，我哋都會考慮幫病人處理嘅。好啦，咁好快講完陰莖癌，咁就到睾丸癌啦。嗱，睾丸癌頭先都講後生嘅為主嘅，20至40歲，咁個處理咧，咁亦都好睇佢咩期啦。咁嗱喺睾丸癌裏邊咧，其實佢嗰個
係咁多隻癌症之中咧，相對最容易處理㗎啦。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好接受到化療嘅，即係話化療打落去嘅時間咧，好多陰莖癌好多睾丸癌，就算擴散咗咧，其實佢哋個治療效果咧都係好嘅。咁所以咧，我哋通常睾丸癌咧，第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割咗嗰粒病咗嗰粒睾丸啦。頭先我都 show 過俾大家睇啦，即係可能會脹到好似個奇異果咁大嘅。咁我哋最緊要咧割咗嗰粒有問題嗰粒。咁跟住之後咧就會睇下嗰粒係乜嘢癌啦，癌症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別嘅，咁就再決定咧使唔使化療或者係電療。好啦，咁喺頭先我都講，即係睾丸癌咧最常見嗰個年紀咧就20至40歲，所以咧佢哋都仲未完成到即係完成到家庭計劃㗎。咁所以咧佢哋如果我哋割咗粒睾丸之後，雖然對面嗰粒睾丸咧其實仲有功能，仲可以製造咗精子，但係咧佢哋咧將來可能要化療要電療嘅時間咧，佢啲生育能力嘅受影響㗎啦。咁所以咧有陣時有啲病人咧，我哋會幫佢呢一早儲定啲精子。儲定咗，將來如果假設佢真係需要即係生育嘅時間，我哋可以用人工嘅方法幫佢生育嘅。咁下一樣嘢好緊要咧，就係要預防啦。咁預防其實咧就冇一啲好特殊嘅做法嘅。嗱，因為咧我哋喺睾丸癌咧，我哋冇一啲特別嘅食物啊，各樣嘢咧可以預防到。唯一就係知道咧，我哋有一啲病人，例如話佢天生有我哋所謂嘅隱睾症，即係啲睾丸唔落嚟啊，嗰啲情況咧，我哋會特別容易啲生睾丸癌。咁嗰啲病人咧，我哋會建議佢咧自我檢查。咁即係每日沖完涼嘅時間，或者耐唔耐啦，耐唔耐記得每1-2個月沖完涼嘅時間，我哋咧就一隻手就揸住個睾丸，另一隻手就摸下佢。嗱，咁頭先我記得我都講過，睾丸咧其實係一個咁樣嘅器官嚟嘅，即係佢有一粒圓揼揼嘅嘢喺前邊，但係佢後邊咧其實係一啲我哋叫輸精管嘅東西嚟嘅。咁嗰啲位咧摸落去咧係凹凹凸凸凹凹凸凸，咁呢個就係正常嘅。咁當佢摸得自己摸得多，知道嘅感覺嘅時間咧，當佢有變化咧就會知道㗎啦。好啦，咁啊好快就講完咧呢兩個男士獨有嘅 cancer， 咁啊最後咧就講前列腺癌啦。嗱，前列腺癌好多嘢嘅，我諗如果由而家講咧，講到聽日都講唔完㗎啦。所以咧我好約略每樣嘢掂少少嚇。咁大家可能要記住，如果在座有病人或者有病人啦嚇，有人係前列腺癌嘅話咧，或者有屋企人前列腺癌嘅話咧，你一定要聽完之後，你可能你未明晒嘅，咁你最緊要咧同你自己嘅主診醫生咧傾清楚唔同嘅治療方案。嗱，呢個圖咧非常之緊要嘅，頭先我都俾過俾大家睇嘅啦。前列腺癌咧其實咧我哋一般分咧3至4期嘅，我就會再講得容易一啲明白。咁記住差唔多咧1/3、1/3、1/3嘅，即係話咧一開始已經擴散咗嘅就已經有1/3，咁另外有啲就大概2/3啦咁樣。咁所以咧早期、中期同後期簡單嚟講就係咁樣嚇。咁所以咧你可能會聽醫生咧講咗好多唔同，有期數、有級別、有中低危。咁醫生會用唔同嘅依啲咁樣嘅分類方法咧，話到俾我哋聽，究竟一個前列腺癌嘅患者嗰個前列腺癌有幾差。咁所以咧喺咁多樣嘢之中咧，你可能會聽佢有級數、有期數、有唔同嘅危，即係 risk factor 啦，或者叫做高危、中危、低危嘅前列腺癌。咁可能你嘅醫生會要咁同你講。咁其實咧最重要嘅分類咧，其實咧就係一陣會再講，就係咧我哋其實咧就分呢3個期嘅。第一個期就係早期，即係話咧佢仲係局限於前列腺入邊。係啦，一個前列腺，記得嗰個器官喺呢度嘅喎，即係話咧佢仲喺間屋入邊嘅，佢未離開間屋，個 cancer 淨係喺間屋入邊嘅。另一類咧就叫做局部晚期，第二種局部晚期，即係話咧都係局部嘅，未離開個前列腺，但係咧佢已經少少出咗界啊，去到個屋出邊嗰個花園㗎啦，個癌細胞咧已經少部分離開咗個前列腺嗰個邊界，呢個叫做局部晚期。第3類就叫即係擴散嗰啲㗎啦，即係話咧可以你大家可以諗有人用末期啦，有人用擴散期啦，或者叫晚期啦咁樣。咁但係咧就記住前列腺癌有少少唔同，前列腺癌咧佢所謂嘅晚期咧其實好闊嘅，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前列腺癌可以生得好慢嘅，有一啲好慢嗰啲咧其實可以好多年咧都喺呢隻叫做擴散咗嘅狀態，可以存活好耐。
嚇。咁所以咧就擴散意思即係話嗰個前列腺咧，除咗喺前列腺嗰度之外，我哋唔單止離開咗間屋啦，仲搭車走埋啦，去到啲淋巴嘅地方，甚至乎咧去到骨頭嘅地方。咁呢啲就叫做擴散期，或者叫做或者叫做第四期。嗱，咁所以咧大家會記住嗱，如果係有前列腺癌嘅話，通常咧呢3個分類係好重要嘅，即係3個級。第一，局部；第二，局部晚期；第3就係擴散咗。因為3個嘅分類咧嘅治療咧係完全唔同嘅，咁所以咧就點解要分得緊要咧？就係因為啲嘢係唔會撈亂嘅，即係一樣還一樣。好啦，咁先講咧，咁我哋會用咩參考咧？其實就會用呢扎嘢嚇，咁就係第一定要知嘅就係個癌指數啦。頭先我講過，癌指數係一個抽血嘅檢查，正常應該4，咁佢哋通常咧就多過4㗎啦。咁就越高，通常代表個腫瘤咧係越多，個癌細胞嘅量咧越大越多，先至會個癌指數越高嘅。咁可以高到點啊？可以高到即係4位數字、5位數字都得嘅。咁但係呢個咧就係即係通常就擴散咗係咁啦。咁第二咧就用手指摸，係其中一個方法。咁就但係個準確度唔係好高嘅。咁所以咧近年咧我哋越嚟越相信咧用磁力共振去做一個分期咧會準確啲。即係話咧，磁力共振可以睇到咧喺嗰個前列腺嗰度咧，究竟個腫瘤有冇出咗界啊？頭先我講，即係會唔會離開咗個前列腺去到側邊嘅地方咧，就要靠磁力共振去睇啦。咁第3個會睇嘅咧就係睇個叫做 Gleason score 或者叫格里森評分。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咁其實係咧，通常你抽完組織，我哋喺個組織度攞啲前列腺度攞啲組織去化驗嚇。咁嗰個腫瘤嗰個毒性嚇，即係所謂嘅頭先我講呢個級別啦，即係個腫瘤嗰個毒性有幾高級嚇？5分係滿分，究竟咧佢一共有第幾級嚇？即係好似地震咁樣啦，你地震咧就有10級係大地震咁樣，因為8級就係都係好大嘅地震，3級係渣啲。咁前列腺癌一樣啦，越惡毒嗰啲 cancer 個分咧就越接近個5字。一見到5字咧，就知道個腫瘤咧個毒性好高，會生得好快，咁唔可以等嘅嗰啲 cancer。咁頭先我記得我即係早少少嘅時候，我講嗰堂前列腺癌可以計時炸彈，可以隨時會爆，有啲咧就會生存好多年。咁點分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係呢個啦，格里森評分。個指數越高嘅，佢嘅生長速度會越快嚇。咁所以咧，我哋嗰啲咧，我哋通常咧就會比較着緊啲，就會唔會等太耐㗎啦。好啦，咁跟住正電子掃描啦。正電子掃描咧係近幾年咧一個好新嘅檢查，我哋咧就打啲特殊嘅一啲顯影，叫 PSMA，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咁咧就打啲特殊嘅顯影，咁呢隻顯影咧就特別咧識得黐去啲前列腺嘅癌細胞度嘅，即係佢遊勻全身，睇邊啲地方咧有前列腺癌細胞咧，佢就會識黐落去，跟住一照咧就會照到嗰啲地方咧，所謂嘅着咗燈，咁嗰啲地方咧就我哋知道佢有擴散啦，咁就要睇全身嘅掃描嘅，咁就睇下佢有冇已經離開咗前列腺，搭車去咗啲淋巴啊、骨頭啊咁樣，咁個準確度都幾高嘅，但係就亦都有好多我哋叫做參考嘅價值嘅。好啦，咁啊分咗期之後，咁就當然要諗嗰個就係個治療啦。好啦，咁假設咁我哋先講早期先。早期咧就係記得我第一個講過啦，嗰個腫瘤仲喺個前列腺度，未走出嚟個側邊，亦都未離開個前列腺嘅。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咧，究竟有啲乜嘢方案先？一共大概5大個。第一個緊密監測。緊密監測係咩咧？或者叫做主動監測 （active surveillance）。呢個方法即係咩咧？我哋頭先講過啦。嗱，前列腺癌大部分情況生得好慢嘅。咁幾大部分啊？通常我哋嘅經驗咧，知道大概80%到7至8成到嘅前列腺癌咧係生得好慢嘅，係講緊10年、20年、30年，佢都未必會攞命，可能會同佢共存嘅。係咁呢啲情況之下，喂，咁生得咁慢，咁不如睇定啲先啦。咁我哋就用呢個方法叫主動監察。嗱，咁記住個概念，主動監察嘅概念唔係唔理佢，反而調翻轉，我哋理得佢好密嘅，密到點咧？每半年要驗一次癌指數 PSA， 每1年要做磁力共振，每2年要做活檢，睇下個腫瘤有冇變種。啊，呢個就叫主動監察。啊，主動監察即係話咧，我哋希望個癌症雖然我哋知道佢大部分都係會存活20年、30年，但係我哋怕佢突然
變種嚇，因為 cancer 你知道係啲癌細胞嘅變異嚟嘅，佢有能力會突然間會變成由好渣嘅 cancer 變成啲好毒嘅 cancer。咁所以咧我哋呢紮病人咧，我哋就會個概念咧，其實叫延遲治療，即係話咧，我只不過將個治療咧延遲。點解想延遲啊？因為我哋知道任何嘅治療都有副作用嚇，即係有陣時有啲病人可能得個40歲、50歲已經診斷咗前列腺癌，但係個前列腺癌因為太弱啦，頭先我講個格里森嗰個評分好低，個腫瘤咧應該係生得慢嘅。咁但係我哋又唔想生得好慢嘅時間走去做一個手術或者做一個電療，將身體帶來其他嘅副作用。於是咧我哋咧就用呢個主動監察，好緊密咁監察住佢，希望佢如果一變種，我哋到時先再對付佢嚇，咁嘅概念嚟嘅。咁所以咧，希望揾出個最佳根治時間。點解我要花好多時間講咧？呢一張版就係因為好多病人咧以為咁呢個可以唔使理啦，咁於是就直情唔翻嚟覆診。我試過有病人咧1年之間個腫瘤變咗種，令到咧佢擴散咗嚇，咁就因為可以佢突然間變種嘅。因為腫瘤我哋以為佢係貓仔，但係其實佢原來可以突然間變成惡老虎。好啦，咁呢個咧就先講完。頭先我講叫主動監察或者叫緊密監察。咁下一個治療就係當然係手術啦嚇，用手術割除個病咗嘅前列腺。咁當然你即係大家都諗到㗎啦，嗱，割咗一部分前列腺，咁就影響嘅咧，即係割咗全個前列腺。咁當然影響就大家可能都有聽過㗎啦，可能會小便咧冇咁好忍尿嘅，即係話一急尿咧，佢可能好快啲要洗手間啦。如果唔係咧，佢有機會容易啲滲嘅，或者咧大聲打乞嗤咳，佢會滲少少。咁好多病人會問：喂，係咪即係話長賴尿啊？或者一急尿會唔會賴到成地都係啊？唔係嗰啲，通常唔係嗰啲，通常咧係滲尿，通常咧會咳啊、大聲打乞嗤啊，會滲尿就會。但係咧，你話一急尿去唔切廁所，成篤賴晒，褲都濕埋嗰啲咧，通常就唔係呢一類嘅。嗱，咁所以咧就做完手術嗰個呢個短暫嘅滲尿咧係會有嘅。咁大部分都係短暫嘅，長遠嗰啲即係講緊長期都要用片嗰啲咧，通常唔多嘅。好啦，咁第二大類咧就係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會影響個勃起功能嘅喎，因為咧喺前列腺呢個地方咧，其實側邊有一大紮神經線咧，係供應個勃起功能嘅，供應個陰莖嘅。咁所以當我哋做咗手術嘅時間，就會影響咗呢啲神經線，就會影響個勃起功能。咁所以做完呢啲手術之後咧，會影響短暫嘅時間咧，會有滲尿，同埋咧會影響咗佢勃起功能嘅。咁啊，所以有好多方法啦，可以開放式啊、傳統微創啊、機械臂啊咁樣。咁而家全香港咧，差唔多大部分咧都係用機械臂做噶啦，已經最先進嘅方法。咁所以嗰個創傷性係低，嗰個治療個效果好，嗰個併發症就少咗好多噶啦。好啦，第二個方法就係電療。電療嘅概念咧就係瞓喺部機度，我哋用體外嘅放射線將體內嘅 cancer 電死。咁個好處咧就係唔使捱一刀，唔使做手術。咁所以咧就變咗好多病人咧都會覺得呢個對於身體嚟講係好啲嘅。咁而其實佢嘅治療效果咧同手術係一模一樣咁好過。嗱，要記住佢嘅手術嘅效果係一模一樣咁好，個復發率同嗰個手術係一模一樣咁好。咁但係咧佢有個少少唔同嘅，就係電療完之後咧，佢都有機會電到附近啲器官嚇。當你電完嘅時間，你都冇辦法100%完全精準電到呢個器官，都有機會電到附近嘅嘢嘅，包括電到大腸啦、膀胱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會都有機會少少嘅機會咧，小便咧佢會永久地咧係會變得好頻密，永久地咧會耐唔耐會出血，同埋咧電到大腸嘅話咧，亦都會令到個大腸好脆嘅。咁所以咧就成日會好急大便啊，又唔係好忍得啊咁樣，咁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咁所以咧佢都會有一啲嘅副作用嘅。好啦，咁所以咧，預防呢個副作用發生咧，咁我哋會有一啲先進啲嘅方法啦，就係例如喺個前列腺同個大腸，因為佢哋本來係貼住嘅，咁我哋咧喺中間咧打一浸我哋叫做水凝膠或者一啲透明質酸，將兩者分開咗。咁呢啲係啲比較新嘅方法，咁就去減低佢電到側邊器官嘅機會嘅。好啦，咁第三個咧。就第四個啦，呢個已經講下講到第四個啦。第四個認為治療個前列腺癌又係好新嘅方法，咁咧就係叫做局部治療。唔知大家
最近有冇睇新聞啊？嗰啲例如話中大醫院佢哋最近咧就有一啲特殊嘅方法，例如話叫做高能量超聲波冷凍治療、微波消融或者電穿刺術咁樣。呢啲方法咧係希望同頭先嗰兩個方法唔同。頭先嗰兩個方法咧係全個前列腺醫嘅啊，因為我哋知道前列腺有病啦，就成個前列腺割咗佢，或者成個前列腺電咗佢。咁但係咧，我哋會有陣時會諗，咦，前列腺癌唔係佔晒成個前列腺嘅啫喎，一忽嘅啫喎，我可唔可以淨係醫咗個忽咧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呢啲咁樣嘅方法啦，叫做局部治療，淨係整死嗰一忽嘢，咁得唔得咧？其實係得嘅，但係咧有一啲限制嘅嚇。咁雖然咧佢個好處咧就免除咗頭先我講嗰啲無論係手術或者電療嘅一啲副作用，但係佢有一啲限制嘅，就係咧有幾樣嘢。第一，真係要好早期，同埋個惡性咧唔可以太高嚇，因為咧佢唔可以太高風險嘅 cancer 都走去電嘅。第二咧就係嗰笪嘢，我哋淨係想醫嗰笪嘢嘛，有 cancer 嗰笪嘢，咁所以咧嗰笪嘢咧一定要我哋見得到，通常就喺磁力共振度見得到。但係因為咧，正如前列腺癌咧，唔係個個前列腺癌咧都喺個磁力共振度睇得到嘅。有陣時咧係成個前列腺咧睇嚟完全冇乜特別，但係知道抽到即係抽到啲 cancer。咁嗰啲情況咧，嗰啲就唔適合㗎啦。咁所以咧要做呢啲局部治療咧，一定我哋可以知道嗰個 cancer 喺邊度，咁我哋先定到位打邊度㗎嘛。咁所以一定要有咁嘅情況嘅。第四咧就係第五個最重要嘅條件咧，就係我哋一定要做完之後咧，一定要繼續定期監測住嘅，因為個前列腺仲喺度㗎嘛嚇。咁所以咧嗰個因為個前列即係做完呢個步驟咧，嗰個復發率咧係比頭先我講嘅治療咧係高啲嘅，大概高2成嘅。咁所以咧，我哋驚佢死灰復燃，驚佢我哋嘅治療之後都會再有復發。咁所以咧，我哋之後咧都係要定期監察嘅，無論係 PSA， 無論即係驗血定係驗磁力共振定係抽組織咧，我哋一定要緊密監察嘅。咁所以咧，做呢啲局部治療咧有好有唔好。咁所以你記得同你嘅治療嘅主診醫生咧傾清楚，你適唔適合，同埋咧嗰個好處同埋唔好處啦。好啦，最後。如果局部治療，如果年紀好大嗰啲，例如話我哋有啲病人即係70-80歲或者80歲打上嚇，咁佢嘅本身嘅身體已經唔係太好㗎啦，咁根本就即係承受唔到任何手術啊嗰啲情況之下咧，亦都知道個腫瘤生得慢嗰啲咧，我哋可能其實監測住就 OK 㗎啦嚇，咁就所以咧就可能監測住佢症狀 check 住個 PSA， 我哋叫都唔係頭先我講個即係監察喎，直情係觀察住，咁就 OK 㗎啦。咁但係當然就係即係要一啲比較低惡性嘅 cancer 先可以做得到呢樣啦。好，咁所以咧就基於呢紮因素咧，我哋咧就會幫病人咧就一齊討論究竟邊個方法最適合佢。咁就都好多考慮因素喎。所以因為就正係每一個方法咧都有啲好處，有啲唔好處，冇一個方法咧就係絕對贏晒嘅。咁所以咧係一定要同病人咧一齊達到一個即係大家接受到嘅一個方案嘅。好啦，下一個咧就叫非早期啦，或者叫做局部晚期，即係話呢個腫瘤咧已經咧喺個前列腺外啦。咁通常最常見嘅咧就係已經食到去精囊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已經比較毒啲嘅 cancer。咁去到嗰啲地方，咁嗰啲情況點算咧？手術割唔割得到咧？用咩方法治療咧？嗱，咁通常咧喺呢啲情況咧，通常單一治療係唔夠嘅，即係話頭先我講手術或者電療本身單一治療通常都唔夠嘅啦，通常都要幾個方法加埋咧先至可以根治嘅，但係都可以根治下。我哋要特別強調呢類嘅 cancer，我哋而家近年咧都係可以根治到嘅。啊，當然唔係100%，但係咧好多病人只係至少有一半或以上6-7成嘅病人咧係可以完全根治好多年嘅。咁但係通常都要幾個方法嘅，咁到時就醫生再同你傾究竟邊樣行先，邊樣行後。但係通常咧都會有一段時間咧要打住荷爾蒙嘅。好啦，咁荷爾蒙你就要再講啦。咁荷爾蒙咧其實咧就通常咧就係個概念係咩咧？就係我哋會好似餓死啲癌細胞咁嗱，因為咧前列腺癌嘅癌細胞咧係基於男性嘅荷爾蒙生長先會生出嚟嘅。咁如果當我哋攞走咗男性荷爾蒙，攞走咗睾丸酮呢樣嘢之後咧，咁個腫瘤咧就開始縮㗎啦，前列腺癌開始縮，開始會萎縮，開始咧會減少㗎啦。
嚇。咁當然呢個唔係永久嘅，因為佢哋會細胞可以變種嚇，咁會有抗藥性。但係咧開頭一定咧會用呢個叫去勢治療，即係話咧攞走咗我哋嘅睾丸酮。咁方法一就係做手術割除啦。第二或者係打針嚇。咁近年都已經冇人再用割睾丸嘅方法做㗎啦，主要都係以打針為主。咁咧就會抑壓咗所有前列腺癌嘅細胞嘅增長㗎啦。咁但係就如果去到擴散性咧，其實亦都即係唔係末日嘅。咁仲有好多方法。咁就包括一啲新一代嘅口服荷爾蒙啦、靶向性嗰啲荷爾蒙啦、化療啦，各樣方法。咁所以咧，而家嗰個前列腺癌嗰個治療咧，其實已經多咗好多選擇，同埋嗰個治療咧，亦都係可以延遲到嗰個症狀，同埋令到個生活質素可以好多。咁同埋嗰個存活率咧可以長咗好多㗎啦。咁所以咧，令到個病人可以即係同個癌咧可以共存到好多年。好啦，咁最後咧就講點樣去邊個啊？即係最後咧，喺度之前就想講下咧咁通常揾邊科嚇？咁因為好多人咧就唔知道究竟如果有前列腺癌，究竟揾邊科好咧？泌尿科定係腫瘤科咧？咁樣嗱我哋兩者嘅方向咧有啲唔同嘅。泌尿外科咧就係以做手術為主，咁所以咧我哋通常泌尿外科咧就會幫病人做診斷同埋做手術嘅治療嘅。咁腫瘤科咧就係負責電療、化療呢一類嘅藥嘅嚇。咁所以咧就當然你有陣時唔識分嘅嚇，咁亦都唔應該交由病人去分。咁有陣時咧可能會病人見完一科醫生之後咧，佢哋會再做一個轉介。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大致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個病你決定係做電療或者化療嘅話咧，我哋就會揾腫瘤科。咁如果係需要做手術嘅，咁我就會揾外科嚇。好啦，咁最後就講預防啦。有冇得預防嘅前列腺癌？咁大家會聽過好多街邊有好多藥啦，好多 supplement 啦，有冇用嘅咧？嗰啲咩腳中類什麼什麼嗰啲有冇用嘅咧？嗱，答案咧就係經過西方好多嘅研究其實都係淨係發現咧，茄紅素咧係有少少機會咧係可以預防到前列腺癌嘅啫。咁使唔使咁食法咧？即係至少食好多茄紅素咧？嗱，見仁見智。嗱，首先第一樣要知嘅咧就係茄紅素咧只可以喺熟嘅番茄先出現嘅，咁所以生嘅番茄咧係冇茄紅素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就最好每禮拜嘅餐單最少有1-2餐、2-3餐一啲熟嘅番茄嘅餐單，呢個第一。第二咧，出邊買到嘅所謂嘅茄紅素嗰啲提煉出嚟嗰啲一粒粒嗰啲藥咧，就我只能夠講嗰啲冇監管嘅，你唔知佢用咩方法提煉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你哋自己決定係咪自己要出去買嗰啲昂貴嘅即係 supplement 啦。咁第二可能會有啲病人咧就揸住一樽2樽嘅咧，就喺度問我：喂，裏邊有咩腳中類啊、什麼什麼嗰啲？嗱，嗰啲咧喺一啲大型嘅西方研究裏邊咧，發現咧佢可以令到小便快一啲嘅，係可以嘅。但係佢有冇預防到前列腺癌嘅功效咧？暫時冇任何證據證實佢哋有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大家要小心啲嚇。咁嗰啲藥咧就即係自己決定係咪要繼續食啦。但係我哋只能夠講，我哋冇證據證實咧佢哋係幫到前列腺癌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個人建議就係健康嘅天然嘅方法去提取茄紅素，就係食熟嘅番茄啦。好啦，咁最後咁就大家可能亦都聽過即係亦都有人問我：喂，咁點前列腺癌係咪射精射得多啊、用得多啊，會有出現問題咧？咁樣嗱，答案又反而調翻轉嘅喎。有個哈佛研究，大概20-30年前㗎啦，攞咗2-3萬人後生嘅走去研究佢哋嘅生活習慣。20-30年之後，發現呢一紮當時嘅大學生而家進入中年啦。佢哋原來咧，當佢每個月射精超過21次咧，好多㗎嚇，一個月21次射精，咁咧佢哋係減少咗40%嘅前列腺癌嘅風險嘅。嗱，我唔係喺度講嘅鼓勵大家咁搏命去做，唔係。但我想話俾你聽咧，就唔需要特別罩忌或者顧忌唔使射精嚇。咁因為嗰個研究咧亦都會講嗰紮
一紮嘅後生仔，當年後生仔，佢哋可能咁頻密，亦都係因為其實佢哋嗰個生活係 active 啲咧，或者係佢哋係活躍啲咧，或者佢社交生活好啲咧。好似頭先崔醫生講，其實佢哋嘅所有嘅支援系統，佢哋其實要防癌嘅功夫叻啲喎，佢哋要多啲嘅家庭支援系統，佢哋嘅情緒好啲嘅。咁所以我哋估計，即係所以咧就唔需要特別搏命去，因為真係有人會講話有呢啲研究。咁係減低咗3-4成嘅前列腺癌風險嘅，咁但係咧就最重要都係有一個好嘅健康精神嘅狀態。咁我想講到呢度啦，唔該晒大家。